首先呢，爆咗右手邊先。咁通常兩個括號呢，我哋第一個括號第一個數 h 就乘後邊個括號 k 減 x， 跟住到第一個括號第二個數減 x， 又係乘後邊個括號。嗱，咁跟住就會好輕鬆咁樣做到㗎啦。好啦，爆開咗之後呢 x square 我哋習慣擺喺前面嘅，咁跟住呢，抽個 x， 咁所以就係減 h 加 k 嘅 x 啦。好啦，呢個係 equation 1。好，我哋 consider 個 x square 前面嗰個 coefficient 個係數，唔好意思。咁由於佢係 a 係大過0，佢係有個1隱藏，咁即係大過0，大過0嘅咧，咁就代表咧開口向上嘅。英文咧就係 upward。嗱，講多句啊，嗰幅圖咧 upward 嘅話咧，好似個 U 字咁樣。咁如果 downward 嘅話咧，就相反。好啦，咁跟住，所以個 statement 1係啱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諗呢一個叫兩個 x 軸截距，咁即係話係揾有幾多個 x 嘅答案。咁即係話我哋嘗試下 delta 係 b square 減 4ac。咁所以嗱，記住呢度仲有個負啊，所以係負 h 加 k 括弧嘅2次減 4a。嗱，呢度有個隱藏1嘅喎，呢度有個1啦，呢個係 c。咁所以爆開咗之後個負得正，咁所以變咗做 h 加 k 括弧2次，咁即係 h square 減兩個 hk 加 k square 減4個 hk， 正2減4個就會係 h square 減2個再加 k square。好，寫落嚟，咁就會係啱啱好變咗做 h 減 k 括弧2次。但係因為括弧2次永遠都係一個正數，所以係大過0。記住 delta 大過0就代表咩啊？就代表有兩個根 two roots。咁所以第二個 statement 都啱嘅。第三個 statement 咧係 y 軸截距。記住問 y 軸截距，我哋就要 put 咧 x 等於0，代翻 x 等於0落去原先嗰條式，咁就會 y 等於 h 減0 k 減0，咁即係 hk。但係 hk 佢一講就講咗做細過等於0，咁但係呢一個係講緊正值，咁所以 statement 3係錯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A 啦。